啊，細佬，我俾兩個攬你啊！好好食㗎呢啲魚乾啊！唔係我問下，你有冇抽嚟先？你問下先，保證你安全，細佬，你認住我買。可以可以。10蚊2斤，魚蝦6斤，10蚊3斤。買隻狗公定狗乸？買隻馬啦。嚇？公咪周圍食。狗公啊？包河鮮市場。大家好啊！而家過嚟三水路包市場趕集。辣椒7蚊。仲有啊，都未食完啦。啊！番薯點賣啊2蚊。2蚊啊！買啲番薯翻食下啲啊！你靚唔靚啊番薯？靚，放佢就得啦。2蚊斤買啲翻去啦。買啲擠煮都得啦。我買啲翻去可以煲。佢潮。揀啲2蚊啊！成日都賣2蚊。黃心嚟。呢度黃心嚟㗎應該。自己地種㗎？啊？自己地種。啊。種啊！放長水先食都唔怕。呢嚿冇生沙虱啊嘛。嗰邊嗰啲。3斤2啫啲嘛，1、2、3。3斤半。差唔多。7蚊一條。市場都幾旺啊，幾多人啊？前面就賣狗仔。嗱，呢啲咪狗仔。買嗰隻白色個黑狗。100零蚊一條。自己養啊？梗係自己養嗰個魚塘㗎。魚塘狗啊？成2隻我哋呢度買嘅。啲貓40啊，啲貓仔。貓我哋遍地啫，都有啊，都冇人要嘅。好常食。唔喐緊嗰隻。細隻啊，平啲。呢隻細啊，呢隻。貴啲多。係咪自己農場養啊？係啊，喺魚塘㗎嘛。係魚塘狗啊。8隻仔，根本就最少啊8隻9隻。哦，不過佢成竇都係咁色嘅，應該都係自己養嗰啲。幾錢隻阿叔呢啲？幾錢隻啊？100。剩抵買。幾多點收市啊？幾點收市啊？11點到。11點半啊？我諗住行下先啫，剛啱嚟啫。哦，你可以捉隻雞喺度先嘅。你話要幾隻咪雞喺度先。呢隻一度咁黃嘅隻狗乸，家陣。嗰隻鬆和啲啊。係。狗乸個嘴啊，黑色啊，有少少黑啊。佢一樣變色嘅。哦。一樣變嗰啲羽毛，羽毛嚟啫嘛。家陣都噴黃毛嘅喎，底全部都黃嘅喎嗱，全部都黃色嘅喎，一換到夜間嗰度變色嘅，換毛嗰陣嘅，一到20斤一到20斤，換毛嗰陣就變嘅啦。買隻狗公定狗乸？買隻馬啦。嚇？公咪周圍跳。狗公啊？
係啦，你中意公就得啦，得。公係養嚟劏嘅啫，養嚟睇門口不嚟隻馬。如果你公係有部小車喺門口啊，佢趌呢隻腳窩落啲胎度自成嘅，公唔衰嘅。係啊，嗰啲門口啊，趌呢啊有嚿金嘅，窩度嚿金就唔衰嘅，公啊。我哋係兒童就冇呢責任啫嘛，你要隻狗啱啱就捉你翻屋企啦。到包河鮮市場。哇！好大個田螺嗰啲。係啊，乾糖㗎，乾糖。乾糖㗎。食啲微生物嘅啫，唔係話食魚料嗰種啊。咁大個田螺嘅。最好係要嚟煮鴨啦，煮嗰啲大隻鴨。成個福壽螺咁大。佢細就細到咁啊嘛。係啊。呢啲啊入住食住。啲人執嗰啲手指公大粒嗰啲喺水坑嗰執嗰啲。就叫禾青螺啊嘛，以前有禾嘅，呢啲咁就叫禾青螺啊嘛，大嗰啲就啦。車嚟，呢度有車入嚟嘅。咁逼都有車開入嚟嘅。你乾到咩咁你啊？即係鯇魚乾嚟啊？鯇魚乾嚟㗎。睇你使乜嘢？好乾啊！呢啲啱食嘅，你太乾個頭你嘢唔入㗎嗱，呢嚿。幾靚？呢啲腩嚟㗎。幾錢？呢啲腩嚟最靚啊！幾錢斤啊？你問下梅啊米啊，30啊。哦，30。30細佬，嗱呢啲腩嚟嘅最靚啊！有啲啊細佬，我俾兩個腩你啊，好好食㗎呢啲魚乾啊！唔係我問下你有冇抽嚟先？你問下先，保證你安全細佬，你認住個位。嗯，可以。我上次喺北港買啲翻去生蟲。唔食得嘅嗰啲啊，你聽我講。30啊！攞個袋執啲嘢試下。呢啲你又靚啊細佬，你曬都曬唔到我魚乾咁靚。唔使咁多，你攞個袋我。呢度啱啊！呢度啲夠啊，啱晒你啊細佬你。咁多喺度。如果你食過唔好食，你第一你話我。留啲俾阿婆嘅啦。有啊。真係好食。要埋一架。嗱，收翻你41唔係，收翻你55啊細佬嗱。有啲咪黃沙蜆呢啲，花螺、帶子。有冇鱷魚肉賣啊？鱷魚肉呢度冇㗎。哦，冇啊。成個蘿蔔都冇，你唔使揾啊。啊？如果去冰凍過應該有得冇。我以為有鱷魚肉賣添啊。個蘿蔔都冇。哦。冇啊。全部賣螺賣蜆。啲河蚌幾大隻？啊！講嘅嗰啲細仔就賣喎，啲淡水蚌。雜啊！買啲牛雜食啊！怎麼賣啊？這個餃子43，這個牛雜38。38。一條肉啦。即係按斤算是吧？要多炒得要嗰啲咧？呢個你自己揀。揀啊，佢可以任揀嘅。兩嚟佢。咩？龜嚟。龜嘅全部都。唔係啊，嗱呢啲啦。呢啲好食啲嘅應該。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咧。呢嚿都可以啊。睇下仲有冇？嗰啲係咩啊？牛腸都食嘅。係呢嚿呢嚿啲啊，呢啲瘦肉啊嘛。呢
個啊，嗯，咪嗰個心個，牛心都好食㗎。很好吃的。那個雞腳啊？給了。11塊。嗯，有軟有硬。你打開來嘗一下咯。整個牛肺，呢個係咪牛肺嚟啊？唔係喎，呢個。牛肺牛腸，啲牛腸好食啊，金香牛腸。吉抽筋麻木鼻痛嘅，有冇？假蛇嚟。有通遲嚟緊呢度快來，個都俾查咗得行街，買冇買都冇。入邊係爐包嘅步行街。10蚊啊豬肉，好多品種，瓜子、花生、五香瓜12蚊一斤。係咪嗰啲七彩花生嚟啊？係咪七彩啊？呢隻10蚊3隻鵪鶉。臘鴨髀10蚊3隻。蝦乾，好大隻蝦乾。喂，香魚乾。喺爐包啊！喺爐包啊！炒飯點解咁多人？爭住唔同㗎喎，人去睇啲瘦肉先啊，佢瘦肉黑先，我哋瘦肉肥㗎嘛。有幾多啊？即係瘦啲啊，買嚿冇咁肥啊，不如。要幾多啊？斤啦，少啲又唔好用咁多。又20蚊雞啫，20蚊雞，20蚊雞啫，1斤啊。哇，好瘦啊，夠錢咯。20蚊雞一個啊，夠20蚊嘅咯。20蚊啦。斬埋佢，係。20蚊，20啊，20啊。睇價錢嘅都。我話我賣廿5一斤，佢收你20啦。嗰日喺西南市場賣19蚊斤咋。乜嘢紙都有，你冇講。係啊，好多檔都賣19咋，有一檔係賣23又係。平嘅嘢，猛呃你個。收唔費事冇咁肥。又收係前價，唔係後腿，後腿就唔好食喎，前價好食喎。
爭嗰度好食咯。收檔啦，賣埋的多啲嘛。收檔啦，慢慢都冇啦。吉雄化州吉雄。係啦，化州吉雄，好補肺人肺任何止咳藥水、止咳糖漿都有。化痰止咳。係啊，喉嚨痛、喉嚨多痰、喉嚨痕癢、喉嚨舒服就咁焗茶飲。就咁焗茶得啦。係啊。嗰啲係咪啊？即係呢度兩隻打爛就係咁低，一隻個實心㗎。係咪啫？冇呢味。啲熱陳皮熱放嗰度，你兩個打嘅時間長啊。即係依嗰種打出嚟㗎。係啦係啦，呢啲兩隻嗱咁好香㗎。20蚊嗰隻。呢20年嘅30。哦，30啊，我有20蚊。冇所謂㗎。都係一隻啊。係，呢度兩隻。咁香嘅。越放嗰度就越香啊靚，佢實心㗎。市場收檔啦，賣9啊8都走啦。今日就行到呢度啦，去下一個位置。行完爐包市場，過嚟爐包祖廟行一行先。今日咁多人拜神。而家爐包祖廟免門票。武當行宮側邊有棵姻緣樹，呢度有個古墓啊。古墓旁邊有個山洞，有天門風雨啊。呢個彌勒佛啊，一個生岩啊作出嚟嘅。側邊個咩廟咧？裕真宮，祖廟上去就係望江樓，上面整個舍利塔，行上呢度個舍利塔。明朝嗰陣時建造，望江樓翻新過嘅，出邊就係北江，下面就係祖廟啦。望江樓有新加坡華僑冼良先生出資捐建。媽唔知道佢怕唔怕呢個？呢度有得洗手嘅。百步胎。就有個古牌坊，媽，呢個係咪靠古書㗎？掛喺度啦。掛喺。嗱，個古墓由呢邊兜返出嚟嘅，原來成個山通咗嘅應該。冇鎖嘅，通嘅應該。嚇？冇啦，石獅子。冇㗎。哦。
有吉草地就係佢執漏咗，阿媽行咗出去問佢攞。個頭冇咗嘅啫。全部都執漏咗。